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安安，我係強強，我哋係安強幼兒學校嘅好奇寶寶。今日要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學校最好玩嘅探索計劃。呢個計劃就係俾我哋變身成小偵探。老師唔會直接講答案，而係會問我哋好多點解同點算嘅問題。例如話點解蛋殼唔見咗，蛋會變大？咁我哋就要自己睇、自己估、自己做實驗，真係超好玩。我哋仲邀請咗爸爸媽媽一齊嚟學校玩科學遊戲，好多小朋友同家長都一齊嚟，大家都話好有趣啊！睇下呢個就係我哋嘅學習地圖。第一步，no 係寫低我已經知道咩。第二步，what 係寫低我好想知嘅問題。最後一步，learn 係就係我學到咩。有一日我哋喺天台地下見到好多棉花，其實係木棉花嘅種子。原來入面仲有一粒黑色嘅種子，我哋就話要攞嚟種落盆栽度，每日都淋水照顧佢，仲同其他班嘅小朋友分享呢件事。慢慢睇住佢真係發芽，變成一棵細細嘅木棉樹苗。老師仲話咁樣學習，我哋個腦袋會越嚟越醒㗎。有一次，我哋發現學校啲麥皮蟲好似好唔開心，成日困喺細間屋度，好悶咁，我哋就好擔心，一齊諗辦法。我哋就開始設計同整麥皮蟲嘅屋企。最後，我哋幫佢哋整咗個大嘅新屋。我哋仲將個故事畫低，再用平板電腦整咗一本會講嘢嘅電子書。我哋都係小作家同小導演啊，俾你哋睇下啦。突然之間，佢哋發現自己蕩失路啦，見唔到爸爸媽媽。由我哋全班小朋友一齊錄音製作，係咪好得意呢？我哋好叻啊！除咗喺學校探索之外，爸爸媽媽喺屋企都同我哋一齊探索、玩遊戲，仲攞咗 Jumpstart 探索式學習網上平台卓越探索家庭獎，可以同爸爸媽媽一齊上台拎獎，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老師設計嘅蛋大調查角落都攞咗2025年探索角落設置比賽金獎，好多社區嘅叔叔姨姨小朋友都嚟玩。我哋老師仲去好多學校分享我哋嘅秘密，佢哋話要一直玩落去，以後弟弟妹妹都可以做好奇寶寶偵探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探索大冒險。我哋喺遊戲入面學嘢，喺探索入面成長。大家一齊做好奇寶寶啦！下次再見。